你有冇試過喺世界上遇到另一個自己啊？世界因折射而映照出不同的自己，讓彼此在交錯中相遇。點解同我咁似樣嘅？但係其他人好似睇唔到咁。攞新人獎嗰個作家同我好似樣啊！我知你攞唔到新人獎好唔開心啊嘛，但係你知啦，好睇評審嘅喎呢啲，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。嗱，你講兩個人相見都幾得意啊，其他人唔識欣賞嘅嘛。我自己覺得你做得好好啊，我好中意呢啲影相生活。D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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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